查一查有 face。咁我點解翻嗰個教會咧？就因為嗰陣時候同大家講下啦。咁嗰陣時候咧，我讀中學，咁中學我轉校嘅，我中三咧轉去嗰間學校度讀書嘅。咁嗰陣時候咧，我去到新嘅學校，我個個同學都唔係好識㗎啦。今日翻到嘅時候，呢個時候我一見到佢哋咁關心自己咧，好唔聚財，我先發覺原來我哋生活咗喺呢個社會上邊咧，太麻木，麻木到一個程度就係我唔俾我嘅愛你。不特止仲，我好驚你俾愛我唔驚，我覺得佢應該係講大話嘅嚇。就算係真嘅話咧，神都有安排，佢安排咗條路話俾我點用。我淨係唔驚到嘅時候係咩咧？去到我29歲嘅時候，我淨覺得如果我29歲死啦，我29歲生日之前啦，我淨揾翻個上司，我要證實佢假添嘅。我就同佢講，我揾翻個上司，我話你認得我啊？佢話唔認得。咁啊，有開心又唔開心啦。咁啊，開心就可以證實佢一定呃我啦，係咪？唔開心就話晒嗰陣時候都有個明星啊嘛，係咪？